又到我哋逢星期五晚8點鐘到9點鐘嘅理財資訊站節目啦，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林修榮。今晚我哋節目嘅首段呢係會講下同報稅有關嘅題目，咁我哋有講到呢係4個唔同嘅題目，咁啊請大家呢陣間呢留意收睇啦。咁之後呢我哋就會答一啲短訊嘅問題，亦都歡迎大家係打電話上嚟嘅，我哋馬上就開始啦。而家係報稅嘅季節，所以大家對稅務嗰方面呢都係特別注意㗎。今晚我哋一開始呢，我想再一次講呢有關於呢個所謂 QBI 同出租物業嘅問題。QBI 係乜嘢嘢呢？ QBI 就係 Qualified Business Income， 合資格嘅商業嘅收入。嗱，喺新稅法底下呢， QBI 嘅收入呢係可以有20%係免稅嘅。咁一般你如果做生意嘅話，或者你係自僱，你收1099 MISC 嘅話呢，咁呢一啲嘅生意嘅收入呢係20%係免稅，呢一個呢大家都好清楚噶啦。問題就係出租物業啦，出租物業到底當唔當係一個商業嘅收入呢？嗱，照正常情況嚟講呢，出租物業呢係屬於 passive income 嘅，同一般做生意嘅收入呢係有唔同嘅，稅法上呢亦都有唔同嘅，所以一直以嚟呢，我哋大家都好注意，究竟呢一個 QBI 20%嘅免稅，出租物業有冇份呢？咁我哋已經研究過好多嘅資料呢，我哋發覺呢係可以得嘅。但係呢，中間係有一啲巧妙，大家係要注意嘅。首先呢，就係出租物業嘅 QBI 所謂安全港啦。嗱，稅局喺最近呢係出咗個告示出嚟呢，就話如果你嘅出租物業係符合呢一個條件嘅話呢，一定係 QBI， 稅局係絕對唔會呢係懷疑嘅。咁呢一個嘅條件係咩呢？呢個條件呢就係假如你係花起碼1年裏邊250個鐘係嚟到管理你嘅出租物業嘅話呢，咁你呢一個出租物業呢一定係 QBI， 一定能夠攞到20%嘅免稅。嗱，問題就係有幾多人係真係擺250個鐘一年嘅呢？可能你要有好多物業要自己管理，呢個係唔容易噶。咁但係稅局亦都話呢，就算唔符合呢一個嘅安全港呢，都唔係話你一定唔得嘅。咁啊，即係漏咗條罅呢，係可以大家呢睇下呢，你嗰個物業呢得唔得啦？咁我哋研究過晒之後呢，我哋覺得呢係好似係有一個程度之差嘅。嗱，喺一個極端呢，就係你符合稅局呢一個安全港250個鐘，咁你係冇問題啦。喺另外一個極端呢，就一定係唔得嘅。就係所謂嗰啲 triple net 嗰啲咁嘅商業樓宇呢，你係完全唔需要花時間去管理嘅，咁嗰個呢一定唔得啦。咁但係喺中間嘅話呢，咁得唔得呢？咁就要睇下你嗰啲出租物業嘅情況係點樣樣啦。嗱，我自己覺得呢，如果你有多個出租物業，又係你自己管理，即使唔夠250個鐘呢，呢個都係你嘅生意，所以你應該係可以啦攞呢個 QBI 嘅。但係你有多個物業，但係你請人嚟管理呢，都唔係話唔得，但係你要做最後嘅決策，咁呢你就係 actively participate， 你就係參與啦。咁呢，我覺得呢個都應該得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小嘅出租物業嘅業主，你只有一個出租物業嘅啫，咁如果你係自己親力親為管理，做晒所有嘅決定呢，你都有機會得。但係呢就有啲風險啦，即係離嗰個所謂安全港呢就稍微遠咗啲啦。如果你係一個出租物業，你又揾人管理呢，呢個又離嗰個安全港呢又遠咗啲啦。咁呢兩個得唔得呢？而家稅局呢唔係好清楚講得抑或唔得。嗱，多數新嘅稅例開始嘅時候呢都係咁樣樣嘅，所以如果你夠膽呢，你可以 claim 埋佢啊，呢個比較 aggressive 啲。如果你得一個物業嘅話，係比較 aggressive 啲。好啦，咁你個策略應該係點樣呢？咁即係原則上你可以話我會比較呢係進取啲嘅。如果稅局嚟到嘈呢唔俾呢，咁我就俾翻啲稅佢。啊，稅局係唔會話你佢要拉你嘅。咁
咁但係咧，你如果係有會計師幫你報稅咧，咁你一定要尊重你個會計師啦，睇下會計師咧肯唔肯俾你咁樣做，因為佢要簽名上去㗎。但係如果你自己報嘅話咧，你就多啲自由度咧，咁我都贊成你咧係稍為咧係 aggressive 啲。第二樣嘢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嗰個禮物贈與啦。咁啊，受贈人啦，即係你接受贈與，你有咩報稅嘅責任呢？一般係冇嘅，你唔使俾稅，你又唔使報稅。唯一就係如果你接受嘅係外國人喺一年裏邊送超過10萬蚊俾你咧，你就用3520號稅表咧係報入去稅局，淨係報入去嘅啫，係唔使俾稅㗎。咁啊係送禮嗰個人咧，如果佢一年裏邊係送多過15000蚊俾任何一個人咧，咁佢就要搞掂佢嗰個禮物稅嘅問題啦。咁嗰個就係填709稅表嚟到用佢終身1100萬嗰個額咧，係嚟到贈出去嘅。點樣填709表格呢？冇辦法喺呢度1-2分鐘解釋㗎。但係我寫咗份嘢啦，擺喺我嗰個談天說地嗰個網址嗰度咧，大家係可以上去睇。我雖然嗰個係用2017年嘅數字，但係咧嗰個道理係一樣㗎，大家可以上去睇。對申請福利呢，你將你啲嘢送咗出去，白卡look back 係30個月，如果係SSI 呢就係3年，所以呢係會有啲影響嘅。好啦，一陣間翻嚟我哋再傾。而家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嘅精彩節目。三藩市灣區嘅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睇，其他地方嘅觀眾可以透過 SBTV App 或上網 sbtv.ktsf.com 收睇。我哋翻嚟理財資訊站節目，我哋呢個節目呢係一個現場直播，即係實地嘅。咁一陣間呢，大家係可以打電話上嚟，等我即時為你解答問題。我哋嘅電話呢係800-616-6220。我哋8點半咁上下呢，我哋先至開始聽電話嘅。跟住要同大家講稅例呢係關於匯款啦。美國呢係冇外匯管制嘅。即係錢銀可以自由出入㗎，你係唔需要去申請，亦都係唔需要俾稅㗎。咁有冇金額嘅限制呢？亦都冇嘅。你中意匯幾多錢出去，或者係匯幾多錢入嚟呢，都得嘅。完全呢係冇嗰個金額嘅限制㗎。好啦，咁當你經過銀行匯錢入嚟，或者你經銀行匯錢出去，呢個銀行需唔需要將呢個匯款係向政府申報呢？係完全冇呢個申報嘅要求噶。好多人好擔心呢，就係話哎呀，我匯錢入嚟都幾大筆嘅錢噶，會唔會呢？銀行要向政府申報呢？政府嚟查我會唔會有問題呢？我如果將錢匯出去，但係我每年嗰個收入又唔係咁高，咁政府會唔會懷疑我啲錢喺邊度嚟嘅呢？你真係唔需要擔心，因為錢銀出入呢，每一日呢係上億嘅。所以呢，政府根本咧係唔會去理你匯幾多錢出去或者匯幾多錢入嚟，只要你唔係走私漏稅，唔係黑社會，唔係恐怖分子啦，你係完全唔驚嘅，你係一派良民啦，就算政府嚟查你都唔使驚㗎。何況呢？呢個唔係現金啊，除非你攞住現金去銀行度匯款，咁又係因為現金超過1萬蚊呢，銀行就要報去政府。但係如果你喺你個戶口嗰度叫銀行攞錢出嚟匯出去，或者外出啲錢匯入嚟係匯入你個戶口呢，呢啲係全部有晒記錄嘅。呢啲唔係現金，銀行係唔需要報入去政府嗰度噶。第4樣要同大家講呢，就關於呢個預繳稅啦。嗱，美國呢一度呢係你一邊賺一邊就要俾稅嘅，唔能夠呢話我一路賺錢，我到年尾報稅嘅時候呢，我先至交稅。一般係唔得嘅，所以呢，你打工嘅話呢，你就會要填嗰個 W4 表格啦。呢個 W4 表格呢，係你一返工嘅時候呢就要填噶啦。你填咗呢個入邊講有幾多個 allowance 呢，就係你個僱主用嗰個
嚟到定你每一期糧係幫你扣起幾多稅，預先扣起咗呢啲稅呢，就會交入去政府嗰度，咁你一路賺一路交稅呢，咁你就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係自僱，冇人同你扣稅，係要你自己將一啲稅呢係預先交入政府呢，俾嗰個呢就係叫做 estimated tax 或者係叫做預繳稅。嗱，如果你預繳稅交得唔夠嘅時候呢，咁啊要罰啦。聯邦呢係罰每一年嗰個利率呢，目前係4%，州呢又有另外計嘅，所以呢你嗰度你想係唔要罰款呢？咁你就一定咧係要扣得夠啦。咩叫做扣得夠呢？點樣先至係夠呢？咁啊，稅局呢就有一個安全港啦。跟呢度又係講安全港啊。頭先我哋頭先講其他又係話安全港嚇。呢個安全港呢就有3方面嘅。如果呢你今年預先扣起、預先交入去嘅稅呢，係達到舊年你要俾嘅稅嘅100%呢，咁就冇事啦。即係今年你就算收入跳升到幾高，你只要預先交入去嘅稅呢係達到你舊年嘅稅款呢100%呢，咁就得啦。除非你今年嗰個收入呢係超過15萬呢，咁你就要110%，你交入去呢，咁就得噶啦，係舊年嘅稅款嘅100%或者110%。第二個安全港呢，就係你今年要交嘅稅，你預先交咗入去呢，係達到90%，有90%呢，咁就冇罰金噶啦。第三個安全港呢，就係你交得唔夠，你報稅嘅時候要補稅，而你補稅嗰個金額呢，係唔超過1000蚊嘅話呢，咁你又係喺呢個安全港裏邊呢，咁就一定係唔會罰你噶啦。好啦，咁啊今晚呢，我哋講嘅稅呢就講住咁多先。下個禮拜呢，我哋繼續嚟到講呢各樣同稅務有關嘅話題。以下想同大家講講呢，就係呢一個星期一啲重要嘅經濟指標。最重要嘅經濟指標呢，其實係喺今朝。今朝呢係宣國全國嘅失業率，同埋呢係2月份嘅非農業新職位嗰個數字。失業率呢就由4% 減到3.8%，但係2月份嗰個非農業就業嗰個數字呢，大家預期係17萬幾，結果出嚟呢得2萬。我今朝見到，我以為點解會少咗個0嘅呢？我以為20萬，原來係2萬嚇，好耐未試過咁差噶啦。尤其是呢上2個月呢都30萬以上噶，但係今次呢係得返2萬。而家大家都喺度猜測緊呢，點解今次呢一個月呢2月份呢嗰個新職位呢係會咁低？咁啊，今朝呢都令到嗰個市場呢係幾震盪下嘅，所以呢係跌咗有200幾點嘅。不過呢收市嘅時候呢就上返晒去啦，結果道瓊斯只係微跌咗22點嘅啫。即係大家睇清楚嗰啲數據之後呢，覺得呢一個月嗰個數字呢唔等於話呢個經濟呢係正在係出現問題啊！呢個經濟仍然仲係相當強勁。另外呢，嗰個全國嘅嗰個平均嘅時薪呢就增加咗0.4%。嗱，呢個係健康嘅，即係嗰個市場就業嘅情況好，僱主需要多啲人做嘢呢，咁就要將嗰個薪金呢係推高咗。所以呢，呢個係所有嘅工作者又受惠，經濟又受惠，所以呢，呢個係好嘅。全國新屋嘅開工率呢，1月份呢係1.23個 million， 比之前1.04呢又多咗唔少。嗱，呢一個呢亦都係話呢嗰啲嘅建築商呢係有信心，所以呢佢就多啲開工。另外呢，嗰個建屋嘅牌照，即係攞定6個月之後開始起屋嘅啦，亦都係呢稍為增加咗135萬，係從133萬呢係增加咗啲嘅。1月份嘅消費者嗰個貸款呢，借貸呢喺12月呢係上到17個 billion， 比前一個月15個 billion 呢係高咗2個 billion。咁呢個呢亦都係顯示到呢經濟比較好，人有信心，所以呢暫時呢個經濟呢係冇咩問題㗎。好啦，我哋呢一輯呢講到呢一度，一陣間翻嚟，我開始答一啲短訊嘅問題，翻嚟見啦。
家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嘅精彩節目。三藩市灣區嘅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睇，其他地方嘅觀眾可以透過 SBTV App 或上網 sbtv.ktsf.com 收睇。歡迎你收睇理財資訊站。喺我未開始答短信嘅問題之前呢，再提醒大家就係我4月1號至到4月5號係會去美國嘅中西部嗰度呢，係睇嗰隻挪亞嘅方舟。咁咧，你如果想跟我去嘅話呢，咁你請你係俾我電子郵件，我會將啲資料俾過你，或者你直情可以上我談天說地嗰個網址上邊就有晒嗰啲資料，兼埋係有報名表，我哋仲有少量嘅位，大家呢係可以嚟參加噶。我開始嚟答一啲短信嘅問題啦。今晚第一個問題呢就好簡單好短嘅，佢話點樣計算地稅轉移？嗱，咁我估佢呢個地稅轉移到底佢係問乜嘢呢？我估佢就係問呢，地稅轉移兩挺。第一挺呢就係當你換過一間屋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將你舊嗰個地稅轉去新屋呢？第二呢就係如果你係55歲或者以上，你呢買過另外一間屋，你係咪可以轉移呢？咁第一個轉移呢係唔使55歲嘅，你總之係喺同一個 county 嗰度呢，你就有機會轉噶啦。咁但係呢，佢話呢個地稅轉移嗰個計算係點樣計算啊？嗱，嗰個呢你係要嗰個價值啦，你換出去嗰間屋嘅價值同你新買翻嚟嗰間屋嗰個價值呢，新嗰間屋嘅價值呢係唔能夠高過你舊屋嘅價值5%。第二年買翻呢就唔能夠高過10%啊！你係要有嗰個價值唔能夠超過嘅。你如果換翻嚟嗰間屋嘅價值係低過佢呢，咁啊當然得啦啊！咁係咁樣嚟到計算嘅，就唔係用你嗰個買翻嚟嗰個價錢啫，佢係要睇嗰個市場價值嚟到定呢，你嗰個市值到底係幾多嘅。嗱，第二個問題呢，佢話自住屋售價係40萬，新屋呢就60萬，地稅轉移用40萬嘅地稅，係咪再加20萬新屋嘅地稅呢？佢嘅意思即係話，我轉嗰間屋呢係由40萬轉做60萬嘅，咁呢我都知道呢係轉同樣價值嘅呢就可以轉個地稅啊，40萬轉40萬又冇問題嘅。但係40萬嘅屋轉做60萬嘅屋呢，係咪只係突出嚟嗰20萬係估值呢？係唔係嘅？唔係嘅。你一多過唔得嘅時候呢，係成間屋60萬係估過值嘅，唔係只係多咗出嚟嗰20萬係估值嘅。所以請你留意，唔係多咗出嚟嘅，係整間屋呢係要估值嘅。如果係唔符合地稅轉移嗰個嘅要求。嗱，第三個問題呢，佢話幾年前呢就同朋友夾份買咗笪地7萬幾蚊，舊年5月呢就12000蚊呢就賣咗出去，每個人呢就分到6000幾蚊，6000幾蚊即係有2個人夾份啦嚇，12000幾，每人6000幾蚊，佢蝕咗2萬，2個人蝕咗2萬，每人蝕咗2萬，即係蝕咗4萬，7萬你都賣得12000，點解會蝕得4萬呢？我都有啲拗頭啦嚇。佢報稅嘅時候可唔可以扣嗰個虧損嘅部分呢？嗱，呢個係一個投資，同你買股票蝕咗係一樣嘅。Schedule D 報喺 Schedule D 嗰度，你報你嘅成本，報你嗰個賣咗幾多，咁呢就你嗰個虧蝕呢，就係一個 capital loss， 就可以用嚟抵消你啲 capital gain， 亦都呢有剩嘅話呢，每年係最高3000蚊，可以愛嚟抵消你普通嘅收入。下一個問題佢話15000蚊嗰個贈與金額，可唔可以係由朋友贈送呢？係咪一定要親人贈送呢？即係話嗰個15000蚊唔使報稅，唔使俾禮物稅嗰個，係咪一定要親戚送？大家彼此之間送呢？其實冇分嘅，你送俾任何人都得，冇分係咩關係唔使一定係親戚朋友都得噶啦，甚至你唔識得嘅人你都可以送俾佢噶，不過冇人會咁樣做嘅啫。好啦，第5個問題佢話呢，
舊年退稅呢就有 1099G 即係佢退稅，咁就國稅局有張 1099G 係俾翻佢呢，就顯示佢喺州稅嗰度俾多咗嘅呢，就退翻嚟啦。佢舊年同今年呢，佢都係用標準扣稅額，咁佢需唔需要呢將呢啲退稅報為收入呢？係唔需要嘅。呢啲退稅點解要報為收入呢？就係假如你舊年係用逐項扣稅，你有扣到嗰啲州稅，咁有一部分係退翻嚟，即係呢個部分呢，你係唔應該舊年呢係攞到扣稅嘅好處嘅。咁你要係將佢擺翻出嚟，今年報稅呢就當為收入，就俾翻啲稅政府嚟到補償翻舊年你用逐項扣稅呢就扣多咗啊。咁你呢個情況，因為冇用逐項扣稅，你冇扣到稅，所以呢係唔需要呢係當為收入嘅。好啦，我繼續嚟到答呢下一位呢。就個姐姐離婚呢，就帶住個10歲嘅女冇做嘢，佢個開支同埋個女嗰啲學習嘅雜費呢，就由呢位觀眾呢嚟到支付，但係佢哋係住喺唔同嘅地方嘅。咁呢位嘅觀眾呢，有5萬幾蚊收入，佢報稅可唔可以擔養佢？嗱，擔養超過23歲嘅學生呢，你就有2個條件一定要符合嘅。第一就係佢嘅姐呢，一定個收入係唔超過4150蚊。咁佢本人冇工作，咁應該係冇收入啦。佢冇4150蚊收入呢，就符合第一個條件啦。第二個條件呢，就係你有冇負擔佢哋嘅生活超過一半以上。咁從你呢度講話，佢一切嘅開支，個女嗰啲嘅學費雜費都係由你俾呢，咁你應該符合係負擔佢生活超過一半以上啦。喺咁嘅情況呢，雖然佢唔同你一齊住唔緊要嘅，你一樣可以報稅嘅時候呢，係 claim 佢做你嘅 dependent， 咁啊對你報稅有用咯。因為呢一個幫你攞500蚊，另外一個10歲嗰個幫你攞2000蚊，咁啊好着數啦。但係你最後嗰個問題，佢話對佢哋個白卡有冇影響呢？嗱，佢如果攞低收入白卡呢，就係睇佢嗰個家庭嘅收入。你報咗佢做 dependent 呢，你嘅收入就成為佢哋嘅家庭收入一齊計嘅，咁嘅時候呢，就對佢白卡有影響啦。所以你呢個情況呢，為咗唔好影響佢個白卡呢，最好就唔好 claim 佢啦。好啦，最後一個問題，佢話舊年媽媽呢就過咗身，留翻喺大陸一間屋俾佢，值80萬美金。哇，大陸啲屋都咁貴啊！佢話仲有5萬蚊美金呢，就存喺大陸銀行。我哋需唔需要喺3520表格嗰度將間屋同埋嗰個美金呢都填上去，抑或淨係填屋呢？嗱，我假定你嘅媽媽呢唔係美國嘅居民公民，你從佢手中攞到超過10萬蚊嘅遺產呢，你要報屋又要報你嗰個美金嗰啲遺產呢，全部都要報喺3520表格上邊。好啦，我哋呢一節呢時間又夠啦，我哋休息一下，一陣間翻嚟呢，我哋就開始接聽大家打電話入嚟問嘅問題，一陣見啦。而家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嘅精彩節目。三藩市灣區嘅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睇，其他地方嘅觀眾可以透過 SBTV App 或上網 sbtv.ktsf.com 收睇。好，我哋翻嚟理財資訊站，我哋呢喺呢一節開始一路到9點鐘，我哋都係接聽大家嘅電話。咁又提醒大家觀眾呢，如果我講得快過頭，你聽得唔清楚，你唔明嘅話呢，你打電話入嚟問，或者短信問，或者你可以俾電子郵件嚟到問我嘅。我太太成日都話我講嘢太快，要慢啲。咁呢就我都記住嘅，盡量慢啲嘅。但係有時候唔記得呢，又快快脆脆講噶啦。咁啊，你就可以呢係俾短信嚟問我，你俾電子郵件嚟問我都可以嘅。我哋今晚呢第一位聽嘅呢係位先生嚟嘅，阿余先生嘅電話。余先生你好，你好，我幫朋友問嘅，
佢唔識講廣東話。佢依家兩公婆係60歲，佢爭銀行28萬。咁樣嘅利息啫，每個月就1200蚊。咁啊，今年佢要俾翻稅就係2200蚊稅。咁咧，佢又唔想俾2200蚊稅呢，佢攞13000蚊出嚟放 IOA 呢，佢就唔使俾2200蚊。但係佢個問題係想問你，就係嗰13000蚊抌落去嗰個 mortgage 就好啊，抑或者係抌落個 IOA 就好啊？13000蚊佢可以愛嚟 prepay 佢個 mortgage， 但係嗰個唔會幫到佢扣多啲稅嘅喎，嗰個仲反而減少咗佢嗰個利息。13000蚊抌嘅 mortgage 咧，佢起碼都等 mortgage 咧慳到好多個一年咁樣。如果抌落個 IA 內咧，IA 佢又唔中意賭錢佢淨係睇個嗱，要睇下佢個目標係阿余生啊，要睇下佢個目標係想點樣。佢個目標想慳利息咧，邊一樣即係喺個 mortgage入邊好啫？好嘅，邊樣好咧？就一個2-3厘或者5厘，唔係賺得好多。咁啊，佢想話即係個 mortgage 度咧，起碼都減翻1年，會唔會咁樣好啲咧？邊樣好要睇下佢係想達到咩嘢目標？佢想慳稅啊？佢想即係就係佢想慳稅定慳利息先？慳翻1年個 mortgage， 如果抌13000蚊落去，或者即係喺呢度喺嗰度。余生啊，嗱，你答我個問題嚇，佢想慳利息啊定慳稅咧？佢又睇兩邊邊一樣就比較着數啲，佢咁講。兩樣係唔同噶，兩樣唔同，冇得溝埋一齊講噶。咁13000蚊落個 mortgage 度咧，咁佢就又可以減咗，或者1年唔出奇。如果抌落去，余生 ，OK， 我哋時間好緊湊嚇，佢係結咗婚嘅係嘛？係60歲兩公婆。OK， 佢兩位呢，佢如果擺落去 IRA 呢，就可以即時同佢慳稅，兼埋嗰啲錢呢，佢係可以愛嚟做投資。佢驚市場動盪呢，佢係可以投資喺一啲保守嘅工具上邊嘅。咁嗰個呢，就即刻今年幫佢。佢如果擺13000蚊呢，佢會慳咗幾千蚊稅。今年慳幾千蚊稅，以後呢，佢嗰啲錢一路投資呢，都係唔使俾稅住，直到佢哋70歲半之後，然後先至開始要攞出嚟，喺嗰陣時先至計稅。所以佢係有延稅嘅好處，即刻幫佢慳稅，一路投資亦都幫佢呢係慳稅。佢如果13000蚊唔擺落去個人退休帳戶，佢係愛嚟還咗嗰個本呢，佢就有13000蚊嘅本，佢就唔需要係俾利息啦。咁佢利息我假定佢係3-4厘利息啦，咁就等於呢13000蚊呢係賺咗3-4厘啦。所以要睇下佢到底佢想慳利息啊，抑或佢想慳稅。因為你開頭講嘅時候呢，就話佢而家要俾稅，佢就想慳稅，唔想俾稅，所以佢就13000蚊係想擺去 IRA。如果係佢慳稅係佢個目標呢，我就建議佢呢應該係趁住而家仲有起碼有10幾年嘅投資期呢，係愛嚟擺喺佢嘅個人退休帳戶嗰度。好啦，我哋嚟聽下阿蘇小姐嘅電話。蘇小姐你好。你好，林生，我有2個問題想請教。嗱，一對夫婦呢，佢行名先嗰個人呢，就喺海外做嘢，就冇收入。有收入嗰個呢，就係海外做嘢，點解冇收入啊？佢做義工啊？佢因為佢病咗，翻去睇中醫啊，舊年。OK， 咁佢唔係翻去做嘢，佢翻去睇醫生，所以佢冇收入。咁可唔可以享受嗰個夫婦24000嗰個免稅額呢？即係報稅嗰時。佢如果一齊報稅呢，佢自然係有呢個24000嘅標準扣稅額嘅，所以唔係話一定佢要有收入呢，然後佢先至有呢個標準扣稅額嘅。標準扣稅額係總之佢係結咗婚一齊報稅，共同報稅呢，就已經有呢一個標準扣稅額噶啦。咁佢如果係咁，使唔使將個名改翻，即係改翻有收入嗰個人個名擺先？唔使噶，你講擺先擺後係稅表上面擺先擺後啊，係嘛？係啊，稅表擺先擺後冇所謂嘅。咁但係因為平等嘅，如果個細路佢有個擔養細路，咁有低收入退稅，咁唔係同佢唔喺大陸住，即係佢嗰個人唔喺美國住，咁佢個細路仔咪冇得攞嗰個低收入？有一樣有，佢如果喺海外做嘢有收入，係要攞嗰個海外收入豁免額呢，咁就唔同啦。
但係佢喺海外冇收入噶嘛，佢只不過暫時因為睇病佢住喺海外，但係佢都係個家都係喺美國呢度，佢冇攞到嗰個 Foreign Earned Income Exclusion，所以呢，佢嘅報稅同佢人住喺呢度係一樣㗎，冇問題嘅。咁另外呢，佢冇買保險，咁係超過幾個月冇買保險就要扣錢啊？仲要扣幾多啊？佢如果一年裏邊呢，嗱佢你而家講緊舊年定今年啊？舊年呢，如果佢冇起碼有9個月嘅時間係有保險呢，佢就會罰嘅。咁佢個人唔住喺度都要罰啦？人成年都唔喺度啊？唔係得一個月到喺度嘅啫。一個月喺度冇一個月喺度呢，係叫做度假嘅啫，即係暫時離開嘅咋，根本冇關係，同佢報稅冇關係嘅。佢一個月唔喺度呢，佢喺呢度佢都係要夫婦佢哋全家呢係起碼要有9個月嗰個保險呢，然後先至唔會被罰㗎。咁但係呢，都有一啲嘅豁免嘅。佢哋如果收入低又有豁免，有其他嘢都可以豁免㗎。所以佢報稅嘅時候，揾佢報稅嗰個人咧睇睇佢符唔符合豁免，如果符合豁免呢，就唔使罰噶啦。好，我哋嚟聽下呢，下一位係阿謝小姐嘅電話。謝小姐你好，係你好，阿林生，我今日有2個問題想問一問你。第一個係我先生差唔多今年60歲，佢想62歲退休，想攞白卡，咁但係佢名下嗰度呢就有2間屋。咁佢想贈送咗一間，我想問一問可唔可以贈送俾老婆㗎？佢得60歲，60歲呢，嗱你等等先嚇，我都冇睇到時間啦。你 hold 住條線先，我賣一賣廣告，翻嚟我再答你。好，唔該。而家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嘅精彩節目。三藩市灣區嘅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睇，其他地方嘅觀眾可以透過 SBTV App 或上網 sbtv.ktsf.com 收睇。歡迎你收睇理財資訊站。咁頭先呢，我哋賣廣告之前呢，我係聽緊呢位聽眾嘅，你仲喺唔喺度啊？喺度。好，請你再將頭先嗰個問題好簡單複述一次啊。係我先生依家今年係60歲，佢想62歲退休，咁退休嗰陣時想攞白卡，但係佢家名下呢就有2間屋，咁想攞咗間出嚟贈送，我想問一問可唔可以贈送俾老婆嘅呢？唔需要贈送，俾老婆呢就係轉名嘅，夫妻係唔當贈與嘅。嗱，但係呢，佢未夠65歲呢，佢有幾多間屋都冇緊要嘅，因為係唔睇資產嘅。62歲呢，65歲之前呢，純粹係睇你哋嘅收入符唔符合啦。你哋2位嘅收入一年大概幾多度啊？呢家暫時我冇做嘢，但係我先生做嘢，大概係6萬蚊啦。6萬蚊點攞白卡呢？佢62歲退休嗰陣時，佢諗住會有幾多收入啊？到時佢唔做嘢噶啦，唔做嘢。退休金噶啦。嗱，咁你到時你做啲嘢都唔緊要，2個人呢，大概係22,000幾蚊，唔計嗰啲社安退休金。你有22,000幾蚊呢？對唔住，計埋你個社安退休金，唔能夠過22,000幾蚊呢，咁佢就係65歲之前呢，就可以攞呢個低收入嘅白卡。但一到咗65歲呢，就睇資產噶啦。咁你嗰啲嘅出租屋呢，就係你嘅資產嚟噶啦。送俾太太冇幫助噶，因為係先生太太一齊嘅資產嚟到睇噶。咁我想如果係佢個差唔多65歲嗰陣時，係要提早幾耐搞呢？搞贈送，如果仲送咗俾個女咁。點解要千方百計去攞白卡呢？白卡係福利嚟噶。白卡呢，佢成日 check 住你有冇錢，即係你由65歲開始要扮窮扮到離開世界嗰日為止，然後呢，就要靠其他納稅人嚟到俾你嘅醫藥費，你就揸住幾間屋呢，就轉俾個女，你可以咁樣做嘅，但係你都要諗下呢，咁樣做呢，值唔值得啦？因為白卡呢，係話你係窮，冇能力去支付醫藥費。然後呢，就政府用納稅人嘅錢嚟到幫你，所以呢一樣嘢呢，
係大家要諗清楚咧先至好做。我哋嚟聽阿李小姐嘅電話。李小姐你好，李小姐喺度嗎？係你好。我想問下咧，如果個公司俾咗一啲 restricted stock unit 俾我啦，咁可能今個月就 vest 噶啦。咁我想問喺幾時賣係會最低稅咧？俾幾時賣最低稅？你嗰個嘅目標唔應該係俾最低嘅稅，你希望係嗰個股價上升咧，賺到咧，你要俾好多嘅稅。你如果蝕咧，你根本賣唔出去，你都唔使俾稅添。你幾時 vested 啊？即係可以馬上可以賣噶啦，係嘛？係。OK， 嗱，咁你呢個揸住公司個股票呢，你就要睇呢嗰個公司嘅前景係點樣樣。如果你對你公司嗰個前景有信心嘅話呢，咁你個目標呢就係希望嗰個股價一路上升，你揸到佢呢係上升到你覺得呢係唔會再上升啦，然後你先至賣。如果佢仲上升緊，你喺嗰度做嘢，你梗知道佢嘅情況㗎。如果佢嘅情況唔好呢，咁你就蝕，你都要賣咗佢啦。但係你如果係對佢嘅前景有信心呢，你揸住佢先，唔好咁急。咁我覺得佢前景可能都差唔多噶啦，未來呢幾年都係咁高低噶啦。OK， 因為我咁你就好似睇到，咁你就買如果即刻賣晒個稅率好似係低啲嘅。你如果揸到佢1年零1日呢，你賣出去呢就係長期增值啦。有時長期增值呢，甚至係唔使俾稅添㗎。要睇下你嗰個收入呢係幾多。所以呢，我建議你如果能夠揸到1年零1日呢，咁你嗰個稅率呢就低好多㗎啦。OK， 我哋嚟聽下李先生嘅電話。李先生你好。哦，係你好，林生。係。係，我有一個問題，我係做家居護理嘅。係。咁呢，收到呢個 W2 form， 佢就冇寫低我嗰個 wage， 係即係 box 1嗰度冇寫低。你係照顧同住嘅人係咪？係啦。OK， 你又填咗嗰個 SOC 288，即係嗰個 self certification 係嘛？好耐以前填過㗎。填過，所以佢知道你係照顧同住嘅人呢，嗰個收入呢係唔當收入嘅。咁以前呢，你就嗰度有嗰個收入呢，你報稅嘅時候又要填上去，又要勾翻出嚟啦。你記唔記得啊？因為係唔當收入噶嘛，你填咗上去，然後呢，你喺21項嗰度呢係勾翻出嚟噶 ，other income 嗰度勾翻出嚟噶。但係而家佢唔擺上去呢，你就唔使做嗰一步啦，你即係唔使咁麻煩啦。咁即係如果我自己用 TurboTax 嚟做，都唔需要填寫登記呢一個 W2 咯噃。要睇下有第二個格嗰度有冇扣起稅。冇。咁啊17底下都冇噶啦，係嘛？底下州嗰度都冇扣起稅㗎。州嗰度又冇，係啦。又冇，咁你唔報都唔緊要。哦。唔報都唔緊要。好啦。因為嗰啲 Social Security 啊嗰啲啦，報同唔報都冇緊要㗎。所以你呢個情況咧，可以唔使報都得。好啦，咁我哋呢一節咧又夠時間啦。我哋你 hold 住先，我哋一陣間翻嚟，我再為你解答。而家喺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嘅精彩節目。三藩市灣區嘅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睇，其他地方嘅觀眾可以透過 SBTV App 或上網 sbtv.ktsf.com 收睇。我哋翻嚟理財資訊站，歡迎你收睇。我哋呢繼續嚟到回答觀眾嘅問題。頭先嗰位呢，我諗冇 hold 到啦，我 cut 咗佢啦，唔好意思。如果佢仲有問題嘅話呢，請佢係打翻嚟啦。我而家呢嚟到聽阿黃太嘅電話。黃太你好，係林先生你好，我想請問你啊，林先生，係我有個出租物業，咁呢我就溫現到一個唔好嘅住客，咁呢佢就今年2月搬走咗，咁佢用咗 last month 嘅 rent 同埋個 security deposit。咁而家呢，我需要花費咗差唔多6000蚊嚟到裝修。咁呢，我亦都唔打算出租啦。咁呢6000蚊，我可唔可以扣稅呢？
嗱，呢6000蚊呢係同你之前嗰個出租有關嘅，所以呢，呢個係要整翻你嗰個出租屋。嗱，呢個巧妙嘅呢，就係通常整翻呢就租出去，咁就毫無疑問呢，呢個係你個 rental repair。但係你又諗住係搬入去，所以呢個又唔係 rental repair， 呢度係間屋嘅 repair 咗，你係諗住自己搬入去住呢？自己搬入去住嘅修理呢係唔得嘅。嗱，所以你呢度呢，就嗰個來源呢，就係你 rental 嗰段時候嗰個損毀，但係你亦都係準備你自己搬入去住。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度咧就兩睇啦。嗱，公平啲嘅咧就一半一半，扣一半，一半話係出租，一半係自住。咁啊，自住嗰半咧就唔扣，即係你將嗰個使費呢係淨係一半擺埋落去你嘅 Schedule E 嗰度，就係出租嘅時間嘅損壞，因為出租嘅緣故，所以呢就扣。呢個呢就會過到骨，會比較呢係安全啲。但係你話我全舊我都將佢移咗上去做 Schedule E 呢，咁就比較 aggressive 啲啦。咁啊 aggressive 啲係咪一定唔得呢？未必唔得，但係呢，你心理上就有準備呢，稅局可能翻嚟呢就會 disallow 你噶啦。佢如果 disallow 你呢，佢就成個都 disallow， 話成個都係自住嘅屋嘅。但你一半一半呢，咁就比較合理啲，所以你自己諗啦，你係想安全啦，定想係進取啦？但係嗰3000蚊呢都唔夠，因為我只係收到3000蚊嘅租啫噃。咁咪有個虧蝕咯，有個 passive loss 咯，嗰個可以幫你扣稅咯。如果你嘅收入喺10萬蚊以下，你係可以有2500蚊嘅 passive loss 可以扣稅噶嘛。OK。嚇，咁所以你諗下啦，呢兩個策略呢，你就可以揀一個。好啦。咁咧，我哋睇下下一位係阿黃先生。黃先生，你好。你好啊，林生。Thank you for taking my call。多謝你。我有一個問題咧，我係一個屋主 ，first owner。而家年紀大咗啦，我想將間屋賣咗俾佢，但係咧不嬲地太太同我一齊住。咁太太2006年係過咗身噶啦。嗯。咁而家佢可唔可以qualify 佢有25萬嘅免豁稅呢？佢係06年過身定16年啊？006唔得，因為只有2年嘅時間可以用佢嘅嗰個20萬。2006年啊，2006年過身啊嘛，係咪？係。咁而家係2019噶咯噃，10幾年喎。係啦，所以死者過身之後呢，只有2年嘅時間可以用佢喺度嗰個25萬免稅。你過咗2年就唔得噶啦。哦。嗱，但係咧，超過咗啦。嗱，超過咗嗰個唔得啦。但係06年嘅時候，你有冇做過估值啊？我有冇做估值，即係我有嗰個叫living trust。OK， 嗱，你明白 step up 嗰樣嘢啊嘛？唔明白喎。唔明白。點樣 OK， 嗱，你間屋太太喺度嗰陣時係咪同佢 joint tenancy 啊？抑或 community property 啊？簽名嘅。係，但係 joint tenancy 定係 community property 啊？Community tenancy，what's the difference for that？ OK，個 step up 有唔同啊。你揾翻嗰陣時嗰個屋企嚟睇下，如果 joint tenancy 呢，就你太太嗰一半嗰個成本呢係提升到06年嗰陣時嘅市場價值。如果係 community property 呢，就成個提升到06年嗰陣時嘅市場價值。所以你賣出去之後呢，計你賺咗幾多呢？就係用06年嗰個價嘅。06年你係好早買㗎係嘛？係啊，好早買㗎啦。好早買，所以06、07嗰陣時雖然跌咗價，但係都係比你原來嗰個成本係高咗好多㗎係嘛？係啊，咁啱㗎。OK，咁你睇睇你個屋契，你如果唔明呢，你俾 email 我，你睇睇係 joint tenancy 定 community property， 然後呢，你如果嗰陣時冇估過值呢，你可以揾翻個人嚟估值，但係要佢估翻06年嗰陣時嗰個價值。嗰個就係你嘅新嘅成本啦。咁呢就對你減低嗰個 capital gain 呢會好有幫助。可能唔夠你一個人嗰個25萬免稅可能唔夠，但係呢，
你可能俾嗰個 capital gain 呢，未必會係咁多。好，我哋嚟聽下阿黃小姐嘅電話。黃小姐你好，你好，好，黃小姐係喺度，請你問啦。OK， 係咁，我妹呢一家呢長期住中國，咁樣佢兩公婆呢，一個有退休金，一個呢有做工，但係佢哋個收入呢，折翻美金呢，大概係1萬多少少。而家個生稅嚟呢，佢哋兩公婆今年使唔使報稅？佢哋兩個都喺海外做嘢，係嘛？一個退休，一個做嘢。佢哋嘅收入連埋佢哋嗰個 pension 都係得萬零蚊，係嘛？佢哋做嘢有冇扣起稅俾美國政府啊？冇。OK， 佢唔使報稅，因為佢兩位嗰個標準扣稅額係24,000蚊起碼，所以佢個收入唔過24,000呢，佢冇嘢要報。佢喺邊度做嘢話？佢喺海外做嘢係嘛？喺海外做嘢。海外做嘢 OK， 海外做嘢，佢連嗰個咩 foreign earned income exclusion 都唔使攞，佢稅都唔使報，因為佢唔過嗰個嗰個標準扣稅額。標準扣稅額呢係24,000蚊，佢呢個情況又冇扣起稅，冇稅攞翻嚟，佢又唔需要俾稅，所以呢佢唔報稅呢都唔緊要。好啦，咁我哋呢一節時間又夠啦，我哋休息一下，我哋一陣翻嚟呢再繼續接聽大家嘅電話。而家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嘅精彩節目。三藩市灣區嘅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睇，其他地方嘅觀眾可以透過 SBTV App 或上網 sbtv.ktsf.com 收睇。眨下眼呢，又嚟到我哋理財資訊站最後一節啦。我哋呢都係喺度接聽大家嘅電話。咁啊，好消息，原來阿李先生呢係我冇 cut 到佢線，佢仲喺度㗎。等我接翻阿李先生入嚟。李先生，你喺唔喺度啊？喺度。好，請你繼續問啦。嗱，頭先呢你話嗰個即係家居護理嗰個就喺聯邦個 Form 1040嗰度唔使報啦。係。咁樣我要報 State Tax 嗰度，即係 Franchise Tax Board 嗰度，咁使唔使報呢？唔使，都唔使。因為呢一個例呢，呢個例係叫做2014-7，係國稅局出嚟，係2014年開始嘅。咁州嗰度呢，亦都係 conform， 即係跟住聯邦嚟做嘅。所以呢一個呢係聯邦又唔當收入，州又唔當收入。OK， 咁啊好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可唔可以deduct 嗰啲 loss on a foreign currency 嘅 CD 嘅？嗱，你就喺一啲銀行嗰度咧就買咗個 CD， 嗰個 CD 咧就係要睇嗰個匯率啦。你個匯率轉翻嚟嘅時候蝕咗咧，你收咗嗰啲利息都蝕埋出嚟。嗱，嗰個咧如果係當普通 CD 咧就冇虧蝕嘅情況嘅。只有報 interest income 嘅啫，但係你呢一個呢，要唔當佢係個 CD， 而事實上佢唔係普通嗰啲 CD 呢，賺息嗰啲 CD， 你呢個呢，差唔多已經係一個投資噶啦。所以如果你想扣你蝕咗嘅話呢，我相信你係講人民幣係咪？你買咗人民幣嘅 CD？ 唔係講紐西蘭幣。紐西蘭幣 ，OK， 紐西蘭 OK。嗱，你呢要點樣報呢？你要擺落去 Schedule D 嗰度。你要好似呢個係個股票咁樣，咁你有個成本價啦，你攞翻幾多翻嚟啦，咁就嗰個差別呢，就係你嘅虧蝕啦。你唯有係擺喺 Schedule D 嗰度咁樣報。嗱，但係因為你呢個唔喺一個 1099B 上邊嘅，你呢個唔係真正係一個股票嘅買賣嘅，你係自己報稅定揾會計師報啊？揾 TurboTax 自己報呢，你就當佢係一個投資，擺佢落去 Schedule D 嗰度，由 Schedule D 嗰度呢就出個 capital loss 俾你，咁起碼你都有啲嘢扣稅啦。OK， 好，多謝你。
我哋嚟聽下呢阿盧先生嘅電話。盧先生你好。 Hello 林生啊，我開咗個 Roth IRA 好耐㗎啦，我啱啱入咗3000蚊入咗個 Roth IRA 2018年嘅，咁就當我蝕咗1000蚊，咁我而家剩得嗰2000蚊，咁如果我想攞翻出嚟呢，使唔使報稅㗎？你咁快就蝕咗1000蚊？你呢頭先擺落去嘅啫喎。我擺咗6個月啦。擺咗6個月就你賣咗㗎啦係咪？裏邊嗰啲蝕嗰啲賣咗㗎啦。唔係，我想套現啊！你想套現？我想套。Roth IRA 你幾時個本攞出嚟呢？都唔使罰，又唔使俾稅。你而家蝕咗呢，只係少咗啲錢攞出嚟嘅啫，同你報稅冇關係㗎。你因為 Roth IRA 嗰個本幾時你嗰陣時未扣過稅，所以你攞出嚟呢，你個本呢係一定係唔使俾稅。咁你冇收入啊，裏邊已經蝕咗啦嘛。所以你裏邊係剩翻落嚟個本，剩翻落嚟個本呢，你幾時去攞呢？都唔使俾稅嘅。哦，幾時攞翻都唔使俾稅。係啦。咁如果我譬如我入咗3000蚊，我賺到1000蚊，咁我攞出嚟，咁又使唔使報稅呢？咁就要睇兩樣嘢啦。第一要睇你夠唔夠59歲半，第二要睇下你呢係第一個 Roth IRA。有冇5年嘅時間？即係你有冇用咗 Roth IRA 咧？起碼有5年，你要兩個條件都符合呢，然後你攞嗰個收入嘅時候呢，就可以免稅免罰金。你要有5年嘅 IRA 嘅歷史，同埋呢你要夠59歲半。哦，5年歷史佢唔係睇你幾耐，唔係睇你擺咗入去幾耐嚇，係睇你第一個 Roth IRA 有冇5年嘅歷史。5年歷史，唔該晒林生。OK， 好多謝你電話。我哋嚟聽下呢係陳小姐嘅電話。陳小姐你好，陳小姐。对，林先生你好，你的節目辦得很好，我不會講廣東話。你好。好，你識聽廣東話嘛？你講慢一點，我聽得懂。好，咁我講慢啲，你用國語問，我就用廣東話答，因為我哋啲聽眾大多數都係聽廣東話嘅。如果我講國語，佢哋唔知我講乜噶啦。好，請你問。我想問嘅問題是，就是先生和我有共同的一個，就是一個 apartment unit。呢個聽眾，那麼我想問的問題聽得唔清楚。如果先生不好嗱，我呢節目呢就仲有好少時間嘅啫。你知唔知道我嘅電子郵件地址啊？知道。知道，你用電子郵件嚟問我啊？你用中文得噶啦，我會用中文答你噶。你留意，我將我電子郵件地址呢，係請工作人員呢係打出嚟money@cchc.org。你用電子郵件嚟問我，我用電子郵件嚟答你。我哋所有嘅觀眾呢都係，你有問題呢，你打唔到電話上嚟，或者我答得唔清楚，你可以用電子郵件嚟問我嘅，係 money@cchc.org。你可以用中文問我，我用中文答你；你用英文問我，我用英文答你。通常呢，我1-2日時間，最多3日呢，我就一定會答到你噶啦。好啦，咁啊，今晚呢，我哋節目到呢度又夠時間啦。下一個禮拜我唔喺度，但係我已經錄定音嚟到答一啲短訊嘅問題。下個禮拜再見啦。而家美加各地都可以收睇到三藩市灣區 KTSF 26台嘅精彩節目。三藩市灣區嘅觀眾可以透過 KTSF App 或電視收睇，其他地方嘅觀眾可以透過 SBTV App 或上網 sbtv.ktsf.com 收睇。